Hello， 小朋友，歡迎嚟到柯柯故事頻道，跟柯柯故事聽小故事，學大意義。小朋友，今日我要帶你哋飛入去一個神奇嘅森林入面，探險一個好刺激、好驚險嘅故事啊！叫做《金髮女孩與三隻熊》。一個金髮女孩走咗入去三隻熊嘅屋企，到底會發生啲咩驚險嘅事情呢？我哋一齊嚟聽下。如果鍾意聽我講故事，記得撳個 like 同訂閱柯柯故事啦！快啲坐定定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金髮女孩與三隻熊 Goldilocks and the Three Bears 改編 Susanna Davidson 繪圖 Mike Kyle Gordon。從前有一個叫做金髮女孩 Goldilocks 嘅小朋友，住喺一個大森林附近。佢每日都鍾意做啲曳曳嘢㗎。星期一，佢用繩棘低弟弟；星期二，佢放咗啲食物喺爸爸張凳度；星期三，佢用顏料畫花咗埲牆；星期四，用鉸剪剪弟弟嘅頭髮啊！嚟到星期五，Goldilocks 會做啲乜嘢呢？Goldilocks 嘅媽媽成日都提醒佢唔好走入去森林入面啊，裏面有好多又大又可怕嘅熊㗎。但係 Goldilocks 一啲都唔驚啊，所以佢喺星期五就行咗入去呢個森林入面。佢話：吓，我都見唔到有熊嘅。佢沿住小路一路行，直到佢見到一間好靚嘅小屋啊！究竟係邊個住喺度呢？Goldilocks 一路諗，一路行入間屋入面。入到去，佢見到張台上面擺住咗3碗好香，好似好好味嘅粥啊！佢開始覺得有啲肚餓啦。我諗冇人會介意我試食少少粥嘅。於是佢走過去試咗一啖大大碗嘅粥。哎呀，太凍啦，唔好味嘅。跟住又試咗碗中碗嘅粥，佢皺住眉頭話：哎呀，太熱啦，辣親我啦！最後佢試咗最細碗嘅粥，佢笑住咁話：啱啱好啊，好好味啊！佢食完一啖又一啖，最後仲食晒成碗粥啊！食飽飽之後，Goldilocks 想坐一陣休息下。佢見到屋入面有3張凳。首先，佢試坐咗最大嗰張凳啊！佢話：哎呀，太硬啦，坐得唔舒服嘅。然後又坐咗中 size 嘅凳，又話：哎呀，太腍啦，成個人凹埋落去啦。最後佢試坐咗張最細，屬於 BB 熊嘅凳，佢好開心咁話：啱啱好啊，真係舒服啦。但係佢坐得太大力啦，張凳仔啪一聲爛咗啊！唉，係時候瞓覺啦。Goldilocks 行上樓上，見到3張床，佢試咗最大嗰張床，話：太硬啦，瞓唔到啊！又試咗中 size 嘅床，又話：太腍啦！最後試咗最細嗰張床，佢話：啱啱好，好舒服啊！佢瞓咗上去，冚好被，好
好快佢就瞓着咗啦。喺呢個時候，三隻熊散完步返嚟啦。最大嗰隻係熊爸爸，中間嗰隻係熊媽媽，最細嘅係熊 BB。佢哋一入門口，熊爸爸就大嗌啦：邊個食咗我啲粥啊？熊媽媽望住自己嘅碗，話：邊個又食咗我啲粥啊？熊 BB 見到自己個碗空晒，佢喊住話：我啲粥唔見晒啦！熊爸爸望過去啲凳嗰邊，跟住佢哋行過去凳仔度。熊爸爸話：邊個坐上我張凳啊？熊媽媽話：邊個坐過我張凳啊？熊 BB 見到自己張凳爛咗，喊得好傷心啊！邊個坐爛我張凳啊？然後佢哋就聽到有啲鼻鼾聲喺間房度傳出嚟啊！於是佢哋就一齊行上樓啦。熊爸爸大嗌：邊個瞓過我張床啊？熊媽媽話：邊個瞓過我張床啊？熊 BB 指住高迪洛斯話：係佢啊！佢瞓緊我張床啊！呢個時候，高迪洛斯突然醒咗啊！佢捽一捽隻眼，見到有三隻熊企喺佢面前，佢嚇咗一大跳啊！之後佢即刻跳起身，跑出間屋，一路跑返屋企，一路喊啊！佢話：我以後都唔敢曳曳啦！從此以後，高迪洛斯都冇再入過個森林啦。小朋友，你哋覺得高迪洛斯曳唔曳啊？佢未經三隻熊嘅同意，就入咗佢哋嘅屋企，食咗啲粥，坐爛咗張凳，仲瞓咗熊 BB 張床，結果俾熊嚇到喊住跑走。高迪洛斯嘅經歷提醒咗我哋兩件事。第一件事係人哋嘅嘢，我哋唔可以擅自去拎，要先有禮貌問準人哋。第二件事係做曳曳嘢係有後果噶。高迪洛斯唔聽媽媽話，自己走咗入去森林，最後俾三隻熊嚇到喊住走。所以小朋友記得聽爸爸媽媽話，唔好曳曳啦。你哋有冇試過因為曳曳被罰呢？不如留言話俾我聽啊！鍾意呢個故事嘅，記得同爸爸媽媽一齊俾個 like 我，同撳個訂閱，跟住呵呵故事，聽更多，睇更多，你會發現更加多㗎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